呢級大家好，又係我咗胡偉聰啦。我哋又嚟到 Central Park 啦，又介紹個 food court 定介紹咩？飛啊，跟住唔係介紹個商場，係介紹隔離個 office building 啊。office building 6樓行出去係一個花園嘛，知啦，唔係咧，係介紹全新嘅天通餐廳酒吧。有一間係今日開嘅，19號開嘅，另一間咧就未開喎，聖誕前夕先開喎。咁仲要啲價錢都唔太貴喎，新開嘅。我諗我如無意外，今次都應該係唯一嘅香港 KOL 兼居泰港人被邀請嚟咯啩，一定係，除非唔係啦。唉，係又如何啊？最緊要條片好睇嘅啫。嗱，今次咧真係都幾好睇嘅，因為咧估唔到係一個秘密嘅地方，喺呢個商業大廈地下有個玻璃門，一推入去，咦，有個咁長嘅通道嘅，哇！兩旁仲係冇嘢喎，白壁無瑕，跟住行到盡頭，竟然有部電梯，嗰部電梯就係上去呢一個酒吧嘅地方啦。哇，都相當之隱蔽啊！唔話你知，根本就唔知有個咁嘅地方，仲以為市中心噃。唔知消費貴唔貴，又有冇 dress code 嘅？呢啲一陣間就會講噶啦。哇，部電梯都有型過人，好似白色朱古力咁樣，食唔食得㗎？梗係唔食得啦！哇，44樓一上到嚟咧，別有一番天地啊！有間新嘅 rooftop bar， 雖然咧都斯卡尼酒店上邊都已經有，但係咧喺呢個商場上邊嘅 office building 上邊咧，竟然有個咁嘅地方，嚟睇下，嘉賓滿堂喎位，哦！地方都大嘅喎，而且咧亦都係360度可以見到全景啊咁樣啦。不過今晚就嘉賓滿堂，冇得坐唔緊要啦，one night stand 企喺啦嚇。嗱，真係可以睇到360嘅景色嘅。咁呢度咧就只限飲嘢，就冇嘢食嘅。咁營業時間就每日晏晝5點鐘到啦。咁如果對於雙眼睇嘢有啲問題嘅人，好似我咁樣夜得滯睇唔清楚咧，最好揀黃昏時分嚟就最理想啦。嗰啲話黑蚊蚊嘅時候咧，究竟係清水定汽水？飲錯咗就唔好啦，呢係爛 gag 嚟嘅啫。因為係第一晚，兼且招待各界好友，所以就特別多人，特別熱鬧。酒水任飲咯喂，不過都係飲汽水同埋飲清水。又係 Amazing Thailand，睇下個喇叭，哇幾大聲啊，好緊要啊！但係呢個其實係民居嚟㗎，遲啲呢度咧仲有高級豪宅，咁啲豪宅嗰啲嘅居民會唔會complain咧？又或者呢度附近嗰啲人會唔會嘈咧？咁樣泰國冇呢啲音量管制咧，其實係有嘅咁樣，咁但係大家冇乜點complain。Anyway 唔緊要，呢個唔關我事啊。哈哈哈！原來我諗多咗。根據工作人員所講，原來呢兩個喇叭咧係單向性嘅，理論上啲聲音係唔會影響到隔離個豪宅嘅。再加上講得係豪宅，佢一定用咗3重、4重玻璃，所以一定唔會有問題。即係話，日後大家嚟到曼谷市中心、市弄一帶咧，又多個夜蒲點啦。講翻轉頭呢度咧，大家最關注嘅係咩？就係喂有冇 dress code 啊？呢個價錢係會唔會好離地啊？離地啊，又係嗰個爛 gag 啊！44樓都離地嘅，不過咧你嚟到飲杯汽水啊，或者飲杯香檳啊咁，其實都係100-200匹都有交易啊咁。當然你唔好同我講話，執到就買20匹就做算吧啦。咁好啦，咁講到話有冇 dress code 咧？係有嘅，背心短褲拖鞋唔可以啦。或者話普通 T 恤牛仔褲咧，絕對係冇問題嘅咁樣。咁同埋咧，頭先講過咧，就係最好咧，就係傍晚5點零鐘嚟，咁啊見到呢個日頭嘅景啦，跟住 Magic Hour 啦、日落啦咁樣幾款嘅景色盡入眼簾啊！咁所以早少少嚟有着數，如果夜啲嚟，個天黑齊嘅啦，就係咁噶啦嚇咁樣。都暫時咧呢個位都坐得舒服，又冇乜人騷擾我，咁啊繼續飲我嘅酒啦。啊！記住一樣嘢，呢一度係喺呢個
Central Park 嘅 Office Building 嘅樓上啦，唔好去錯地方喎，唔係呢個 Central Park 嘅百貨商場，亦都唔係隔離嘅 Tusitala 嘅酒店啊。雖然 Tusitala 酒店上邊都有，咁但係咧嗰度同呢度嗰個嘅氣氛唔同，呢度咧應該係後生仔狂歌熱舞多啲，啲 DJ 音樂咧都強勁啲，嗰度較為斯文少少，同埋嗰度有嘢食，呢度就冇嘢食啦。咁順帶一提，泰國禁酒令啊，而家仲有就係講緊晚上午夜12點鐘至到早上11點鐘唔可以賣酒，咁呢個有冇受影響啊？咁冇嘅，你午夜11點59分叫晒成台都係酒，咁佢冇你辦法喎，佢唔賣啫，咁你已經買咗擺咗喺度，咁點呢？係咪？嗱，今日拍嘅時間咧，正正係12月19號。佢12月19號開，點解要揀12月19號開？好簡單啫，嚟緊就係聖誕同埋新年倒數，於是乎新年倒數咪乘機可以咩咯，係嘛咁啊？咁呢度咧價錢唔平喎。嗱，話俾你聽，如果新年倒數即係除夕嗰晚，你一個人嚟咧75匹啊，75匹，當然就唔係坐呢啲位啦，都可能裏邊嗰啲位，專門有位俾你坐。但係如果你10個人嚟咧，就可以坐呢個位啦。哇！呢個係10人位喎，兼且飲品任飲，食品任食啊！10個人價值75匹，75匹10個人，咁即係每人7500啦，每人7500，除翻港紙咧差唔多千零蚊到啦，咁樣算唔算貴咧？喂，大佬呢度咁嘅環境喎，啊當然我咧19號今日啊出咗條片咧就話俾大家聽，喂如果咧睇除夕倒數啊 ，Icon 嗰個咧就唔好點去啦，因為驚好難走啊，各樣啊咁樣。咁但係嚟呢度又如何咧？嗱，首先嚟呢度咧有2大事情要注意。第一咧呢度咧就係近呢個 BTS 嘅沙汀站，沙汀站就喺前邊啦，即係沙汀站啦。跟住咧下邊咧就係呢個地鐵站史隆站啦。於是乎咧咁你進可攻退可守，你搭 BTS 沙汀也得，搭邊個地鐵史隆都可以。再唔係叫 Grab 或者話叫的士咧，應該都唔難嘅。市區之中咧就易走好多啦，起碼唔係河邊啊嘛。仲有第二件事就係今日我出咗一個通告，就係話哇原來咧嗰度就係素果 V 區啦，素果 V 區即係幾大商場啦 ，Ancotia 啦 ，Ansophia 啦，同埋 Emporium 啦。咁完善啦，原來有3個點，每個點有3個站，3個站包括呢個壓縮啦、燙羅啦，同埋壓縮焊碰同埋燙羅。咁你3個站完善有15個點咧，就會放煙花2分鐘啊，係放煙花2分鐘完善喎。喺呢度咧就可以望到晒啦，係啦，素果 V 區啊。於是乎咧，如果你喺呢度咧，就啱啱好呢啲位望到晒素果 V 放煙花嘅情況啦。還有 Central World 就好似喺嗰邊啦，然之後 Icon 就喺嗰邊。總言之嗰晚咧就今年煙花特別多，呢度蹦蹦蹦，嗰度蹦蹦蹦，嗰度蹦蹦蹦，周圍都蹦蹦咧。喺呢度睇咧，咁就會幾開心啊！但係當然啦，百貨就賣百下。你覺得7500匹為到1000零蚊港紙值唔值得咁樣咧？就見仁見智啦嚇。咁否則的話，我諗而家 book 都可能仲有位，因為今日新開啊嘛，咁仲 book 得切嘅。咁過幾日咧就唔知啦嚇咁啊。咁點都好，咁呢度咧都係一個新嘅點啦。咁如果你喜歡嘅話，咁你就留意呢個新年除夕倒數 ，book 定個位，咁喺度睇煙花啦。咦，咁我坐咁耐，咁坐成晚廁所點啊？我睇過個廁所乾淨嘅，同埋咧有廁紙供應㗎。咁但係你話如果一個人嚟咁點算？一個人冇人幫你睇住，咁啊因為啲守衛哥哥啦。咁同埋如果有人專登要上嚟偷你嘅嘢，佢起碼都要付出7500匹或者以上啦。應該唔會嘅，大時大節大家開心啊，偷你啲嘢做乜啫？啊，今年煙花特別多，素果 V 度好睇咯。剛才嘅地方咧就樓上44樓，而家呢度咧就42樓。42樓另一番景象啊！大家見到啦，哇，個景係咪好開揚啊？好多凳已經冇台嘅，小學生喺度上課啊？唔係，係因為未開。咁幾時開啊？聽住啦，12月24號就開，又係一啲貴價唔包天台餐廳酒吧。你錯啦，呢度咧係一個 social club 嚟嘅，唔係諗住賺錢嘅。呢度個老細咧好有呢個社會嘅責任啊！咁希望多啲年輕人咧，或者呢度做嘢 OL 有個地方可以攤頭。於是乎聽住啦，每日晏晝12點到凌晨2點鐘，晚上梗係賣酒啦。咁如果日光日
日白係點啊？飲咖啡、飲拿爹都得，可以喺呢啲位望住靚景，你唔怕曬嘅話，可以飲拿爹啊，做嘢傾偈。再唔係咧，裏邊都有，裏面環境好靚，不過咧就仲未整好，但係我都影咗幾張相啊，係靚到不得了啊！於是乎喺咁嘅環境之下咧，咁你嚟到呢一區咧，唔一定要幫襯啲好貴嘅天空餐廳酒吧，喺呢度咧一個 social club 啊，飲嘢飲咖啡絕對冇問題啊！最緊要有靚景相送。咁話時話呢個除夕有冇啲 package 咧？咁啊 social club 佢都揾食嘅，咁有嘅，有一個就係 one night stand 嘅 package 啦，即係 one night stand 係冇凳俾你坐嘅，大概我冇記錯係3000幾匹，3000幾匹有嘢飲嘅，咁咧啊，即係你中意啊Sukhumvit 又好，Icon 又好，或者 Central World 邊度都可以自己走嚟走去睇啦嚇咁。咁而另外貴少少咧，我記得好似係6000幾匹啊，就有嘢飲啦。咁咧就唔會好似某啲地方講嗱，你咧貴啲就坐呢個位啦，望呢個好啲嚇，平啲就嗰啲位咧就冇呢支歌喎，咁就任坐唔嬲。於是乎6000幾咧就有即係等任坐，有最主要有靚位俾你睇煙花啦。咁又或者如果再貴啲就有埋嘢飲食咁啦，咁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於是呢個嘅大除夕嘅唔憂空虛啦，唔憂冇地方睇煙花啦，有兩個新嘅選擇俾你，一個就樓上，一個就樓下。咁你想話平嘅就 one night stand 啦，係啦，成晚企喺度啦，企到你腳背，睇完煙花就走啦，係咪好介紹咧？咁新嘅內容冇理由唔中意嘅啩，記得 share、like、訂閱同埋隔離個啷啷，中意就 super fans 我啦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先祝大家聖誕愉快，新年快樂。